如果我再同以前一樣，就白白浪費咗同你嘅一場相識。你都度等人啊？我等緊我丈夫。你丈夫呢？唔知，但我知佢一定會翻嚟。如果佢翻到嘅話，你相信佢會翻嚟？係。你信一啲睇唔見、聽唔到嘅嘢，你唔驚？睇得見嘅、聽得到嘅，可能都會係假嘅，但係心裏邊嘅感覺就一定會係真。我有信念，我唔驚。除咗等，你冇其他選擇？等就係我嘅選擇。如果你係相信佢會翻嚟嘅，喺屋企等都一樣嘅啫。佢一定迫不得已先至會離開我，佢嘅心一定會比我更加難過。我唔知我會再見翻佢，但無論點都好啦，我一定會俾心機湊大個仔。有緣再見。阿秀，我可唔可以變成你咁樣啊？變成我嘅樣？我希望有朝一日好似你咁，搵到自己應該做嘅係咩人。你中意啦。但係如果有日你遇到一個叫方國華嘅男人，麻煩你同佢講一聲，有一個女人從來都冇嬲過佢，而且永遠都唔會。呢個女人只係想同佢分享佢開心同唔開心。咁早啊？5個之中至得閒都算係你啦喎！哇，唉，乜搞成咁啊？唔多襯你喎。趁早等緊，行。殺咗佢啦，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方天佑同埋馬小玲一樣面對生死關頭，點解佢哋兩個可以咁重情重義，而你哋就要自相殘殺？你講咩？咩方天佑啊？如果你哋可以學似佢哋兩個咁，或者我會放過你哋。心眉啊，你玩我咩？咩事啊？你放我啦，我求你啦，好唔好啊？不過你放心，我話過你哋兩個就需要死一個，所以你一定唔使死。唔使死啊！多謝，真係夠放心。呢個係咩地方啊？香港。香港2001年1月4號嘅香港，雖然我話過唔殺你，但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。你以後就嚟啦。三妹，三妹，三妹啊！三妹，三妹，三妹。三妹，三妹，三妹，咩地方？有冇人啊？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？福生。咦，叮當姨，你都嚟咗啊？但我依日同小玲姐姐咧，佢兩個都冇事。咁我翻嚟攞未啊？做咩啊？咁嘅好面嘅？你都唔細，我哋冇去呃你。利樂已經揾翻，佢冇
事，但係未來已經死咗，係張晨殺佢。點解會咁㗎？你放心，我哋一定會揾張晨報仇。Mary 喺邊啊？俾帶咗去啦。我要殺咗你隻狗尾。你我仔去咗邊？點解你害我不特止，仲要害埋我個仔？我求下你放過 Mary 啊！你要打嘅，你出嚟同我打。你準備搞 Mary 啫？佢冇罪㗎。我殺咗你之後，帶埋 Mary 落嚟陪我，你要同你一拍兩散。你冇呢嚟啊 ！Mary， 你做咩啊？佢有咩鬼上身？死啦 ！Mary 就俾佢嫲嫲上咗身啦，點算啊？如果小玲姐姐喺度就好啦。有計，放開我狐狸精，放開我啊！福媽，我求下你啊！無論點樣都好，你放咗 Mary 先啦，好冇？你已經害咗我哋全家啦，係咪想連阿 Mary 都害死埋啊？我寧願帶咗佢落去，都唔俾 Mary 留喺你身邊啊！你要算賬咪揾我咯，唔關 Mary 事㗎。冷胃要大，我會聽你狐狸精講嘅。你聽我講啊，唔關我事㗎，福媽。停手！奶奶，唔好叫我奶奶，你冇資格做我新抱。奶奶，點解你咁講啊？我做錯啲乜嘢啊？做錯啲乜嘢？你仲夠膽上我曾孫女身嚟同我講嘢？係咪我死咗你當我冇到 ？Mary， 我點去？你同我收聲！奶奶，你有所不知㗎啦，呢個女人佢唔單止害死永福，仲害死埋我啊！奶奶，你幫我主持公道啊！係永福想害死我啊！攞我份人壽保險，佢以前嘅老婆都係咁俾佢毒死㗎，點不知最後害死咗你？你話咁嘅男人應唔應該死啊？你講大話，永福點會咁做啊？奶奶，你唔好信佢啊！咁你有冇證據啊？我冇證據。如果你哋想為永福報仇嘅話，即管喐手。但係如果你哋想傷害 Mary 嘅，我一定會放過你哋。好，我信你啊！奶奶，你點可以信佢㗎？點解唔可以啊？如果唔係為咗你個孫女啊，佢一早就走咗啦。你留得住佢咩？佢根本就唔使講大話，老糊塗啦你！佢若果想殺你哋啊，使唔使搞到今時今日啦？哎呀，你自己教子無方嘅地啊，仲要冤枉好人！哎呀，你死咗仲要丟我哋朱家嘅面！如果你唔信嘅話，可以落地府問下你死咗個新抱咪知咯。唔會啊，永福唔會咁做嘅。佢好乖嘅，佢自細就好聽我話嘅，佢點會做埋啲咁嘅嘢？冇可能嘅，係我唔啱，係我唔識教仔，我害死咗永福，我抵死，我抵死。永福本來唔係咁嘅，佢只不過俾人利用嘅啫，你唔好再怪自己啦。你記住，以後好地對待我孫女。如果唔係，我一定翻嚟揾你算賬。放心啦，你呢代 Mary 好似親生女咁樣，點會唔好啊？奶奶，我走啦。哎呀，卒之就搞掂晒啦！點解你哋要幫我？我哋都唔想 Mary 冇咗個最親嘅人啫。
使唔使啊？叫你扮佢都唔多嘢講啊你。呢度凍啊，抱 Mary 好先再講啦。你兩個翻出去啊！我想單獨同佢傾一陣。多謝你哋啊！估唔到你哋肯幫我。我哋只係幫 Mary， 都估唔到你咁錫佢。Mary 曾經好憎我，亦都曾經好中意我。不過起碼佢唔會呃我。細路仔嘅情感係最真㗎，希望你好好珍惜你之間嘅關係。係咧，你哋諗住點樣對付我？我哋救咗 Mary， 當然要你報答我啦。我份人好現實㗎。報答？你係咪女媧嘅5色使者之一？係啊。係咁，空天國而家喺邊啊？呢樣嘢我唔可以話俾你聽。或者 Mary 今次大命唔死得，但係我諗你都希望佢過到2001年1月2號㗎。你唔好當係幫我啊！如果你真係錫 Mary 嘅，你應該話俾我聽。好啊，我可以幫你，不過我要你應承我一件事。講啊！殺死女媧。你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發惡夢，我見到有個人想殺我。係咪房將軍？點解你會同我發同一個夢？究竟我哋前世發生咗啲咩事？如果你想知嘅，就問馬丹娜。正所謂前生債，今生還。馬丹娜，你而家係咪講過嘅嘢唔算數啊？如果係嘅，馬家計埋你，咪有2個衰女人。咁你講嘢又唔使咁盡嘅，小玲，你唔會怪姑婆瞞咗你咁耐啊嘛？我知你一定有自己原因，你真係冇後悔過？咁好啦，記唔記得姑婆臨死嗰陣時交俾你，話未得我同意唔可以開嗰個木盒仔啊？呢一本就係馬家代代相傳，由馬家先祖馬靈兒親筆所寫嘅札記，亦都係小玲前世嘅冤孽，馬家無淚詛咒嘅根源。冇俾拋隻啫，計我話係咪冤孽嘅，都係睇你今世點做嘅啫。如自幼以為天地造化皆以洞悉，為天地無極，造化無止，豈能盡由人測？此刻遭此畢生之恨，自肝腸軀斷，淚血皆枯。自知命數將盡，此恨無期，聊以絕筆為諸後人，以察因果。臣方中堂參見皇上。方中堂，你只要韓丹將叛黨一舉殲滅，做得非常好。謝皇上。內亂未平，外面又有妖師將臣為患，你知幾時先可以安享太平？臣願意前往殺魔除妖，為民除害。據講要收服妖師，必先降服神王。朕已派巫女馬靈兒前往處理此事。方中堂，你就負責保護佢嘅安全。臣領旨。
該你啊。好多怨靈跟住你，用潔淨嘅海水幫你畫符驅靈，你又殺咗好多人。係，因為佢哋想殺。細路太多，我怕有一日會招禍劫。亡命不好，要你殺人不可不殺，要你除妖不可不除。方家代代苦障，馬家世代通靈，一切都係命中注定。未必有事，可能係巧合嘅啫。唔係，一定會有事。係張神定係神？唔知。你係馬家第一代最強驅魔師，唔通連你都冇辦法對付佢哋？唔知。我哋今晚就係樹林河咯，係咪？係。神龍會喺今晚子時出現，吞風飲露，吸收日月精華。只要可以降服到神龍，就有機會殺咗妖師將神。連你都冇十足個把握。可唔可以同我沾一支過？你知㗎，我從來都唔會幫你占卦。我想知。唔得，我怕會係空笑。我有重要事要決定。走，即刻離開呢度！咩事啊？我叫你走啊！係大凶之兆，你會死㗎！我會死？咁我咪無緣娶你為妻？我放中堂，我馬靈兒不不能能同生同生，只願同死。千秋萬世，至死不渝。徐福，你去咗邊啊？朕就嚟死啦！你究竟去咗邊啊？徐福，皇上，徐福，你揾唔揾到啊？神遍歷各地，終於俾我揾到長生不老之藥。好啦，你快啲獻俾朕啊！神遵旨。你已經被靈符所震，走唔甩嘅。我根本冇
冇諗住殺你，只係想借你之力消滅妖師。你既為世間靈獸，點解唔以有用之軀為人間除魔伏妖？如果你仲係冥頑不靈嘅話，我將你打到永不超生。依家淨係得兩條路俾你揀，一係化成正世龍珠，千秋萬世為我馬家驅魔靈獸；一係死，你自己揀。點解朕會咁樣噶？朕冇晒頭痛，全身好舒服。點解？因為將臣將我變成妖師，而我亦都將皇上變成妖師。妖師？將臣？冇錯，只有妖師先可以長生不老。恭喜皇上能享萬世之大業。萬世大業，長生不老；萬世大業，長生不老。你真係冇事？冇事，好彩你支拐杖唔準。妖師，將臣，你仲有傷，等我去睇。你要小心。放心啦，我有龍神幫手，一定可以消滅妖師將臣。天下間只有一個人可以殺我哋，邊個可以殺我哋？就係馬靈。馬靈兒，冇錯。如果佢可以收神殺將臣，亦即係話佢都可以將我哋殺死。唔得，冇人可以殺朕，叫房將軍殺咗佢。房將軍下跪接旨，皇上有命，房將軍立即追殺馬靈兒，不得有誤。馬靈兒所犯何罪？方家世代效忠皇上，亦只視為不忠，照做。唔得，房將軍，你甘願以馬靈兒一人換取你全家13口性命？你全家已被押赴刑場，若然你敢抗旨，每隔一個時辰就會處決一個。一個時辰轉眼即逝，當月光升到最高嘅時候，死嘅就係你親。你唔係人。公侯快走啊！黃將軍，只要你將妖女馬靈兒誅滅，榮華富貴應有盡有。難道你甘願做不忠不孝之人？當月光升到最高嘅時候，死嘅就係你娘親。
皇天在上，我放中堂，我馬靈兒不能同生，只願同死。千秋萬世，至死不渝。不能同生，只願同死。不能同生，只願同死。千秋萬世，至死不渝。從今以後，馬家嘅女人不得再為男人流淚，終身以追殺將臣為己任，世世代代不得有違。終於，馬靈兒用佢最後一口氣，寫低佢最絕望嘅遺言，留低俾佢嘅後人。從此之後，眼淚就成為我哋馬家女人最彌足珍貴嘅寶物。馬家嘅後人一早就計算到馬靈兒會喺你呢一代轉世，所以你姑婆一直都冇去投胎，就係為咗守護你。其實佢唔話俾你知，只係唔想你承受更多嘅壓力。我哋馬家嘅女人個膊頭已經好重。係啊，就算前世嘅冤，你今世唔覺意報咗，你都唔知啦。唔好諗咁多啦。點知你兩個係咪會同前世一樣糾纏不清啊？咁徐福同埋秦始皇，徐福就不知所蹤，而秦始皇終於發覺自己一個以血為首嘅怪物，所以最後放棄咗自己嘅萬世基業，而隱居山林。而馬家世世代代嘅女人就不停咁追殺佢哋兩個，直至到曾祖姑婆嗰一代，終於喺英國揾到秦始皇。但係好可惜，最後都俾佢走甩咗。佢亦都曾經用過一個名叫做來歷。秦始皇最後都死喺我哋馬家嘅人手上，證明要還嘅債始終都係要還。上天台坐下啦。喂喂，做咩攞茶壺啊？行啦，通氣啲啦。放低我啊！的我去邊啊？喂喂！我本來60年前應該死咗，變成僵屍，原來為咗要還債，要還債，始終都要還。記住，如果有朝一日你揸住玉手，千祈唔好手軟。一定會。如果呢筆係債，一定要咁樣還嘅話，如果下世我哋有機會再見面嘅話，希望我哋唔使做你前世今生嘅事。咁一定要阻止女媧滅世。一定。我哋前世有冇欠咗人哋？人哋有冇欠我哋呢？咩我哋啊？你還你，我還我啊！當我冇講過。你前世有冇欠咗人哋嘅我就唔知，但係今世你一定欠咗我哋馬家嘅。咁小玲呢？究竟係放天游欠咗佢啊，抑或佢欠咗我哋馬家嘅子孫，定抑或佢自己欠咗自己？你唔係埋怨小玲啊嘛？其實
我邊有資格埋怨佢啊？但我只係覺得小玲佢好可憐，馬家嚟到呢度已經絕後噶，不如你放過小玲啦。你估我見到佢咁樣，我唔心痛嘅咩？正因為馬家到咗呢一代已經絕後，所以我先至咁緊張要消滅將神。如果小玲都做唔到嘅話，就冇人做得到噶啦。但估萬一小玲都收唔到將神呢？佢一定要做得到。如果唔係嘅，我都冇辦法啦。咁如果將神真係死咗，小玲使唔使繼續驅魔出櫃？如果將神真係今朝死，我今晚就捉晒全香港至靚仔、至有錢嘅男人排住都去俾小玲揀。聽日就同小玲擺翻幾圍酒，跟住抱埋個膝，咁咪一天光晒咯。你唔好當我咁明塞先得㗎，我都希望馬家嘅女人個個都開開心心，包括你在內。好，一言為定，希望你講個說話要算數。你老老實實答我，你係咪真係喊過啊？講啊，係咪啊？答我啦！佢話冇咪就冇咯，問咁多做咩喎？小玲啊，放天佑咧，突然間聽到啲咁激嘅嘢，大家認為應該靜下。你以後諗住點啊？有乜點喎？咪見步行步。不過我哋有個約定，就係前世嘅債，今世一定要還清佢。咁下一世就可以過得心安理得。知唔知點解啲星星會掛喺個天上面啊？因為每一粒星都代表每一個人嘅命運，所以佢一定會俾你睇到，不過又睇得唔清楚。佢永遠都喺你頭上面眨下眨下，但係你又永遠都摸唔到佢。就係咁，人對自己嘅命運先至會有幻想。係啦，如果有得俾你揀，你會揀做邊粒星啊？馬家嘅女人咯，我都係。起碼馬家每一代嘅女人都清楚自己做緊咩，都係認命咯。其實認命唔一定係妥協，係睇你夠唔夠硬朗啫。第二個我就唔敢講，但係馬家嘅女人就一定硬淨，所以命運喺我哋面前都一樣要低頭嘅。係啦，咁究竟依家你哋兩個係我長輩啊，因為我係你哋嘅祖師爺。你想點啊？如果你哋當我係祖師爺嘅，我就命令你哋即刻和好如初，唔准再家嘈屋閉啊！得閒同啲無聊人家嘈屋閉啊！我都冇時間同啲無聊鬼搓磨啊！走先啊，仲有嘢做。希望你記得你講嘅說話。梁姑姐講咗啲咩啊？無聊嘢啫嘛。仲有幾個月，2000年就會完結。估唔到一個新世紀開始，竟然係一個新世紀嘅末日。或者下次月圓嘅時候，我試下再打一盤鼓舞啊！我硬係覺得裏邊有啲力量係可以改變一切嘅。我哋再開鼓舞嘅時候，將神一樣可以再出現，除非我哋可以阻止佢。姑婆曾經講過，如果馬家兩條神龍一齊出嘅話，可能可以消滅到將神。兩個馬家嘅傳人，兩條馬家嘅神龍，把握幾大啲啦。姑姐，你老實講，你係咪真係有喊過？你中意點諗都好，總之我一定唔會同你揾將神。但係我咧唔識得請龍神噶。我同球叔會幫你噶，一定要阻止滅世，點都唔可以俾媽媽死得咁毫無價值噶。不過你哋咧揾埋咪咪會保險啲咯。咪咪，我係國華，開門啦！咪咪，我知你喺裏邊噶，我唔該你開門啦。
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！嗱，你再唔開門，我入嚟噶啦！咪咪，你唔好再咁啦！仲嚟搵我做咩啫？扯啊！之前嘅事我唔知邊個啱邊個錯，但我真係唔想呃你。咁得啦，講完啦嘛，講完唔該你哋走啊！我唔使你哋嚟可憐我啊！等我同佢講。走啊！咪以為你係我師傅，咩都要聽晒你講。咁好啊，唔好當我係你師傅，當大家都係女人，咁可唔可以傾兩句？你拜我做師傅，就係為咗放天佑。我想知道，究竟你有咩咁值得佢放上心？係咩？原來一直都將我擺喺心入邊，真係俾面。你冇喺度晒命啊，馬小玲！我有咩命可以晒？你知，我知。我中意佢已經60年。嗰時我仲係一隻貓嘅時候，放大哥成日攬住我睇住佢同阿秀認識，睇住佢哋兩個成親。當時我真係好羨慕阿秀，有一個咁愛佢嘅男人，而佢亦都好愛放大哥。當時我同自己講，如果有一日我可以做人嘅話，我一定會揾一個同放大哥一樣咁嘅男人去愛。但係我冇諗過，60年之後我會見翻佢。你知唔知我好開心啊？你話呢個機會我點可以放過？我明嘅。你明咩啊？係。可能係我一廂情願，但係都60年感情啦，係60年啊，拉妹！你幾歲啊 ？OK， 我知你老我好多，咁得啦。你認真啲得唔得？好，認真啲。感情呢樣嘢根本唔係用時間去衡量，有就有，冇就冇。曾經存在過，並唔等於佢會愛你一生一世。以前冇嘅，並唔代表將來冇機會發生。又喺度講啲風涼說話。好，你就當我講緊風涼說話。總之，將臣一日未死，任何事都冇可能發生。何況係一隻僵屍。但係將臣死嗰日，可能都係我死嘅時候，我諗你明我講緊咩？其實我機會唔大噶，因為我已經揾到將臣。你揾到將臣？係，我今日嚟就係想你幫我一齊去對付佢。冇興趣，我唔會逼你。不過如果我真係有咩事嘅話，希望你可以好好地照顧佢。拜。就好似1月4號咁，寧願自己死，都唔見佢。你愛嘅係佢。走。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哋。
傾咗咁耐，傾成點？咁白做咩啊？俾得你聽就唔使佢講啦。我都想知道結果。睇嚟要俾多啲時間佢。雖然我哋冇咩時間，但我都唔想逼佢。